Yes， 大家好，我係張 Chan， 咁今日同大家玩下呢個 Master Omega 啦，順便咧同大家分享下店主咧點樣沖一杯非常之甜嘅咖啡啦。咁 Master Omega 其實算係呢個 Master 真正意義第一支手磨啦。咁其實佢出咗一段時間嘅，不過近排咧呢個 Soft Core 版本咧代理先正式推出嘅，所以今日咧同大家實測下呢個 Master 嘅 Soft Core 版本啦。咁會有啲乜嘢唔同啦，同埋成個部機用起上嚟個體驗會係點啦。咁其實 Master Omega Soft Core 咧，其實佢主要咧同 Fast Core 有咩唔同？佢係磨得慢啲嘅，但係相對嚟講咧，佢成部機咧係會磨得順好多，慳力好多嘅。咁適合一啲可能女仔啊，或者係手冇乜力嘅人用嘅。咁其實成個新版本嘅 Master Omega 你都 feel 到，其實啲質量真係非常之好。因為而家用咗全金屬嘅機身啦，咁佢個手柄用咗碳纖嘅手柄咯，咁成個咧個人覺得個 design 係非常之 modern 啦，同埋舒服嘅。同新版本呢個 Master Omega 有咩唔同咧？咁咧其實咧佢就可以有一個上調式嘅設計啦。咁呢啲設計近年嚟咧，除咗 One Step Presso 比較常見之外，都唔係話好多磨豆機都會有嘅。咁而呢啲設計其實個人覺得係幾方便嘅，即係我自己唔想咁煩啊，記數目字啊，咁咧其實呢啲設計咧都好方便。但 Master 有個唔同嘅設計係乜嘢咧？就係咧佢除咗上邊有個有格嘅調節咧，佢下邊都係零嘅，即係我哋中意咧可以整個無極調節咁樣。成部機就係咁簡單噶啦。我哋喺度試一試磨豆，跟住睇下佢成個味道係點啦。咁今日咧我哋沖呢隻咧照舊啦，我哋土 brand 咯。咁沖出嚟個味咧，個人覺得係非常之fruity 啦，同埋即係好經典我哋一個土茶嘅味道啊。咁啊本身 design 咧就可能個即係一個比較 all-round 嘅 purpose 啦，即係無論係 espresso 啊、americano 啊、手沖都 OK 嘅。咁順便俾大家睇下而家個新版本嗰個刻度係點樣啦。其實見到咧新版本嘅火粒咧都幾好啊，幾均勻啊。咁呢個真係新版本嘅特色嚟嘅。咁根據官方咧，其實理論上咧佢係比較少細粉啲嘅，比起 Fast Core。咁因為 Fast Core 本身佢嘅 target 都可能 for 啲人，可能你話做 espresso 想磨得快啲嘅，磨呢個 espresso 嗰時咧，佢真係磨得好順。即係可能你話出邊咧冇乜機係做到呢種手感同效果添。咁今次咧，因為同大家分享話一個比較甜身啲嘅沖法啦，咁所以即係個研磨刻度咧，相對嚟講比你平時手沖咧會較細少少，可能較細1-2格左右咯。Master Soft Core 咧，佢個手沖刻度咧就係7左右嘅。咁而家 Espresso 咧大約3啦，咁咧其實你都好多格數可以調啦。好。其實成個 Master Omega 咧，佢上手個手感咧，個人覺得係幾慳力，好舒服啊！即係佢唔似可能你話其他磨豆機咁樣會拎棘下，佢係一個好綿滑啦，好順暢嘅手感嚟嘅，咁咪點啊個手感？好輕啊！係咪啊？好順咯，就算可能你話女仔啊冇乜力咧，你都好輕鬆咁磨到嘅。咁可以睇下佢嘅研磨刻度咯，同埋你見到佢呢度係冇乜靜電啦，冇乜點黐粉，見到其實咧佢啲粉咧都好均勻。因為今次咧最主要教大家一個比較甜身嘅沖法啦，咁所以咧要做到甜感咧，通常嚟講我哋嘅水溫咧都會拉高少少嘅。咁平時咧可能90度沖呢隻咖啡豆啦，咁今次我哋會稍微用91度嘅。咁濃度咧都拉高少少，但係時間咧就放短啲。咁啊盡量去萃取翻佢甜感出嚟啦，但係避咗個苦味，同埋用一個浸泡式嘅方法咧，都好容易浸出我哋一啲咖啡所謂嘅甜感啦。首先如果要做好一個甜感咧，首先第一件事咧，要預熱隻濾杯先嘅。等我啲水跌落去嗰時咧，個 drop 溫唔好太快啦，令到佢成個溫度咧可以保持得更加耐咯。咁然之後放水啦，預熱咗一陣，咁然之後就開始呢個浸濕咗濾紙。有陣時咧濾紙咧，你見到咧佢係會歪咗少少啦，咁你可以稍微咁樣咧扯一扯佢，你可以磨下隻濾杯。咁其實咧，其實而家 moment 咧，你開始辣手有啲摸唔喐咧，咁代表其實你預熱已經 OK 嘅。跟住然之後咧就落粉。咁今次我哋比平時磨幼咗少少嘅，所以個時間真係要放翻短啲，可能就50秒左右浸，咁就 OK 啦。白色泡泡冇咗之後咧，咁你可以煮底煮水啦。我哋拉高，開始嘅 timer。煮水嗰時咧放慢少少。咁你見到咧，當我落水嗰時咧，見到下邊咧開始有啲輕微嘅對流啦，啲白色嘅細泡泡咧都慢慢飄上嚟，咁代表其實你都成功做緊一個對流啦。
有 keep 住中間注水。咁點解要 keep 住中間？因為我本身呢個濾杯咧係一個偏浸泡式㗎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咧你唔需要係周圍兜圈去做翻嗰個萃取嘅，咁佢浸泡過程咧都會慢慢釋放翻啲咖啡嘅風味出嚟。咁反而我覺得點解要 keep 住兜中間？因為中間嘅粉層最後啦，咁然之後 make sure 佢比較 even 嘅 extraction 嘅話，就一定要係攪中間比較多啲。唯一唔同咧就係快落少少，即係可能我哋平時浸1分鐘嘅，咁今次可能浸50秒左右咧，咁已經就開始落水啦。落完之後就搞掂㗎啦。哦。哦，咁當我哋啱啱咁樣沖嘅嗰時，其實成隻咖啡個甜感咧，個人知係非常 OK 嘅。咁因為咧今次咧，我哋就加強咗個水溫啦。咁換言之咧，其實咧我哋對於個細粉嘅 extraction 咧，會比以前更加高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時間相對嚟拉翻短少少嘅，咁就防止可能你之後會有啲浸泡過耐嘅時間，會有啲 over extraction 嘅情況出現，令佢苦，令佢澀啦。佢要令到成個尾韻啊、甜感啊，其實加強咗呢個沖法。咁而相嚟講都要磨幼少少啦，釋放過程會更加快啦，同埋就可以攞多啲甜感出嚟嘅。同埋成杯咖啡照舊嗰種土茶味就非常之強烈咯。咁其實我覺得新出呢隻 brand 又係幾好嘅。咁其實有時話中意啲土香味啊，中意啲果香味啊，跟住又中意啲茶香，咁佢成個 balance 啊，酸甜感都做得幾唔錯。茶嘅味會出少少咯，係咪啊？其實咧，呢啲就係一般嚟講話點樣去沖一個杯比較甜身嘅咖啡啦。咁一啲嘅少少嘅技巧同秘訣嘅。咁相信大家最後尾都比較想知，咁究竟我成部機用起上嚟個體驗啊同感覺係點？我同大家簡單分享下嘅。因為首先成部機咧，個人覺得有個好正嘅位係乜嘢咧？就係呢個可以摺疊式嘅設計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設計係幾方便，因為有時咧話支手柄去露營或者去旅行想揾啲袋啊，揾啲盒裝住咧，其實好亞定嘅，又要拆出嚟啦，跟住可能會刮花部機咁樣。咁其實新款呢個 Master 咧，佢咁樣嘅磁吸設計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個人覺得。你基本上又唔會點甩啦，同埋好實淨嘅，即係你都唔使怕佢甩嘅咯。同埋咧，你見到佢有啲小細節嘅，佢啲咁嘅膠邊咧，就防止一嘢咁趴落去嗰時咧會撞花部機。咁呢啲咁嘅細節個人都覺得幾好，同埋支手臂又係磁吸咁擺上去啦，咁啊可以做埋個防塵嘅功用添。咁你見到其實咧佢呢個摺疊式嘅設計好方便啦，個人覺得。咁同埋咧做得最好位咧，其實佢就有個無嘅調節嘅設計啦。咁即係可能有時我擰住上面一格格，我發現咦咁啱咧，可能個大細咧都未必係自己想要嘅喎。咁其實咧可以直接擰下邊呢個圍貨嘅，有時可能我沖啲 espresso 用咧，亦都幾方便嘅。個人覺得咧佢最開心嘅位係咩咧？佢成部機咧佢拆出嚟咧，其實咧佢都會拆得好細啦。咁有時咧想方便啲去清潔咧都 OK 嘅。咁我就擰下邊個刀盤啦，擰出嚟嘅。然之後一條中軸咧就咁掹出嚟嘅啦。咁成部機就已經咁樣拆得出嚟嘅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咧你有乜好處咧？有咁樣伸啲手入去啦，咁佢做一個清，咁清得幾乾淨。咁你見到其實新版本嘅 Master Soft Core 都幾靚嘅個刀盤，肥肥地啦，同一般嗰啲而家傳統嘅手磨都有啲唔同嘅設計。咁但係咧，咁成部機嚟講有咩啲唔好嘅地方咧？就係有時可能即係用起上嚟咧，因為佢上面咧冇一個防跳豆蓋啦。咁有時咧唔小心咧開心得滯咧，挫咗一下，咁啲豆好容易就飛咗一兩粒出嚟。但跳豆嘅情況咧，我啱啱磨起上嚟就唔覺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有時你磨起上嚟個動作記得唔好太大咯。咁同埋或者就可以買啲現成嘅3D 打印嗰啲防跳豆蓋都 work 嘅啦，即係好似 M47咁樣。咁其實成個嚟講都即係影響不大嘅。咁最主要係睇下你自己個使用嘅習慣，同埋有個位咧就可能佢3880蚊嘅價錢，對於某啲人嚟講可能會比較係即係難入口啲嘅。咁但係無論你就個做工啊、個味道啊，同埋使用體驗咧，即係非常之順滑嘅，即係佢上手磨手沖嘅感覺咧，個人覺得係算係數一數二比較好磨嘅手磨啦，已經即係呢個價位嘅價錢，佢完全冇一啲棘住嘅感覺啦，同埋佢又磨到手沖同 espresso 啦。佢基本上咧
呢部機咧已經照顧到你大部分可能屋企，我想用個手磨啲咖啡需要，你成個感覺咧佢都非常之乾淨啦，非常之甜啦，同埋冇乜雜味嘅。咁呢部機都係非常之符合佢嘅定位啦，一個比較 premium 啲嘅 Masa 出嘅第一版嘅手磨咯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記得 like 我哋 Facebook、follow IG 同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